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玩具時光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下一隻盲盒，就係呢隻布魯可嘅超級戰隊群星版第二彈。咁呢隻就係獸電戰隊啦。咁我覺得佢都幾好啊。我其實本身都幾中意。咁入邊咧佢就有呢10隻啦。咁咧入邊零零舍舍就會有呢一個黃羊戰隊嘅版本啦。咁同埋呢一個都係黃羊戰隊嘅版本啦，有呢兩個。好啦，咁唔知啊，因為係行街咁啱見到，竟然有喎，咁我就決定買一隻翻嚟試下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唔好講咁多啦，事不宜遲，不如我哋一齊開盒睇下入邊係邊一隻先。好緊張啊！開盒睇下佢係咩先。我梗係期待佢入邊係嗰隻紅戰士啦。但係有冇咁好彩就唔知啦。好，拆開睇下先。拆開。好，哇！入邊仲有袋包住嘅。好，3包咁多啊！打開睇下先。誒，地台。哦，喂，正喎，黃羊戰隊嘅版本喎。好，拆開埋其他睇下先。喂，有埋呢支5合1嘅長矛。有呢一包咧，哇，好多細件啊！好，好砌好啦！呢隻咧就係黃羊版入邊嘅獸電熊啦。好，不過咧我真係估唔到啦，咁好彩抽中咗呢一隻啦。咁但係其實咧我自己就比較想要呢一隻 Party 版多啲嘅，可能因為我係中意獸電戰隊多過黃羊戰隊啦。不過唔緊要，中到其實我都好開心。不過諗下諗下，真係咁多隻我都好想要添。可能我都會忍唔住，可能自己入翻一套啦。咁如果真係入翻一套嘅，我一定會影翻一套新嘅片放上嚟嘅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好，咁今日嘅就暫時到呢度啦。咁希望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啦。我又會買唔同嘅盲盒翻嚟，又可以一齊拆下，大家都可以俾下啲意見我喎，睇下有邊啲大家都中意嘅，我哋一齊研究下啦。好，歡迎收睇，希望你哋可以繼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同埋咧 share 俾你哋朋友啦。拜拜。